點解越來越多香港僱主轉揀孟加拉工人呢？ Hello， 咁多位又嚟到世家僱傭中心 ，Andy 又可以接受我訪問。哦，冇啊，因為上次嗰個朋友咧，你即係印度墨索南嗰度咧，係啊，用得好唔好啊？都 OK 啊，咁啊冇乜特別。照顧貓狗得唔得啊？咁佢話翻俾我聽，就啲嘢都幾掂咯。係嘛，佢冇抗拒啊嘛，又話驚唔驚啊？好多貓好多狗咁樣。哦，冇，都好聽話。冇問題啊嘛。冇，不過而家我有個朋友，又係想揾個工人，即係你揾個工人啦。有細路啦，希望佢自己就同我講話，希望有啲大學嘅學歷嘅，要揾高學歷嘅。主要就廣東話啦，同埋英文咯。英文就好少少啦，要咁啊可以教下啲細路咁講。咁樣。咁你有咩好？如果高學歷嘅咧，得兩個選擇，一個賓菲律賓啦，嚇。咁但係菲律賓咧，你朋友好似有啲抗拒咁啊？應該係啊。係咯，有出邊有啲負面嘢多咗係咪？嗱咁啊，放心，我哋揾得我一定有辦法。OK。咁咧，而家我手頭上有啲咧叫孟加拉。孟加拉咧，以前都有嘅，以前都有嘅。不過咧，而家咧，我哋精英制。咁我哋有個朋友咧喺嗰邊咧，重金去打造一間訓練學校。香港人處理嘅。咁咧就去揾孟加拉都好大地方噶嘛。咁佢揾一啲少數民族同埋政府扶持嘅山區。咁咧全部咧讀書咧，高中至大學。咁我哋咧朋友咧就去嗰邊揾嗰啲大學生或者高中生，就叫佢過嚟香港打工。咁然後咧入咗學校，直接訓練，用香港人嘅模式。廣東話啊，廣東話一定要學㗎啦。廣東話因為始終佢嗰邊冇人廣東話，但係我哋香港人去教佢咧，廣東話一定好嘅。咁教煮餸㗎啦，咁啊煮餸嗰啲啦。咁英文啊唔使擔心喎，因為佢嗰邊咧教學咧全部都用英文教學，高材生嚟㗎嘛。如果你搞咗幾耐啊？呢句即係孟加拉嚟搞咗幾耐？其實咧一般都係正常都係個零兩個月嘅啫。因為佢 passport 好快出到嘅。其實佢哋未嚟過香港咧，有個 passport， 有個履歷信，咁已經可以申請過嚟香港打工噶啦。咁入境處啊冇咩特別查噶啦，係嘛？即係查下僱主有咩資格啊，係嘛？附條件咁。咁工人一定係冇問題噶啦，係咪先？咁佢哋又喺嗰邊體檢咗先啦，冇問題嘅。唔好有啲咁嚟到香港都要做噶啦。嚟到香港，我哋會同佢哋搞嗰個體檢，冇問題先交到個工人俾你個朋友嘅。咁你去同個朋友講啦。如果你可以選擇下呢個孟加拉，我哋而家會唔會保障啲咧？如果你啱如果係新，我都未聽過。咁如果新搞個圈子，應該都細啲噶啦。係啊，即係冇咁多朋友啊，冇啊，即係佢喺香港個社區好細嘅啫。咁你唔使擔心話出去周圍借錢啊，周圍學壞啊。佢哋嗰邊咧禁酒嘅。係啊，唔准飲酒嘅。孟加拉嗰個地方係唔准飲酒，所以佢唔識飲酒，每日走去踢到周圍，踢到唔識翻屋企嗰啲咯，係嘛？估唔到喎又。係啊，所以我哋思想上面比較落後啲㗎嘛。係我哋世家僱傭肯定係精益求精㗎嘛，係咪先？你揾到我一定幫你手解決到啲問題。有冇啲再即係佢哋有啲咩特色啲咁樣？我又再同佢講翻。係啊，其實佢哋最主要咧係學習香港嘅生活模式咯，係咪？即係佢哋好勤力嘅。同埋咧，我哋喺嗰邊純啲應該都係咁樣嘅。喺嗰邊學校度挑選一啲咧精乖啲嘅，係啊，冇咁太蠢啊嗰啲即係唔係話貶低佢哋，有啲真係嗰個領悟能力低啲嘅，咪次一級咯。咁都啱嘅，因為如果你真係啱啱新搞一個新地區，咁要啲人叻啲過嚟啊，咁起碼都可以做下。我希望香港啲僱主啊，後備俾到大家個信心咯，係咪先？如果唔係嚟到又增加你哋嘅煩惱，我都唔想啦。好嘛，咁你叫個朋友話俾佢聽啦。你叫個朋友快啲打電話過嚟。你介紹啲好啲俾佢咯。一定啊，俾多幾個選擇佢咯，好冇？OK，好，多謝你先。